哇！做咩咁？屌 ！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家俊。我係師妹。試完咧就係、如果大家有睇開我哋 IG 都知道，我哋係由呢個 IG 起家，我哋終於1萬 followers 啦耶！所以咧，我哋今日咧就要去勇闖飛鵝山。而家係9點鐘，係啊我哋挑戰徒步行上去，睇我哋幾點就會行，希望安全到達啦。呢、個應該唔會係我哋最後一條片。嗰日我就係我哋第一條片，亦都係最後一條片。我哋執完晒嘢，我哋再帶大家去 follow 住我哋啦。咁我哋已經變裝成功啦！而家咧就要去彩虹地鐵站，喂，仲有3分鐘架車，如果咪就要等多20分鐘。好啦，咁我哋咧幾經波折咧，上到巴士，上到巴士啦。咁我哋咧就搭去呢個。我哋要休息下，你唔好講咁多嘢，如果而家冇力行路啊。咁我哋就陣間見啦。咁我哋啱啱咧就落咗巴士啦，已經。咁我哋而家咧就要喺彩虹邨啦，行去呢個德望中學。我哋帶大家嚟呢個1小時06分鐘，應該半個鐘搞掂。真係嘅，加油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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我哋終於都行到嚟入口啦！我哋之後要繼續要行路一個鐘嘅地方。係1個鐘頭嘅路啦。係。咁我哋而家咧就其實呢條路咧都唔係話好陰森咯，佢係沿途係有街燈，有人同我哋一齊行，係真係人嚟㗎嘛？佢已經行完啦，已佢已經經。行完啦。係啊，呢度咧我哋行咗一陣啦，有呢個景色，行緊嘅同時咧，想分享下分享下點解我哋一開始會開咗呢個 couple 嘅 page 啦。 couple 嘅 page 啊？咁點解其實我覺得係一個巧合緣分，就係有一次我哋去咗澳門，係啊，去咗澳門嘅黑沙灘，我哋其實好 casual 咁樣啦，我純粹拍咗一段 reels。我哋嗰時真係純粹真係屎忽痕咯，想拍段 reels 記錄一下嗰個沙灘啦。因為嗰個沙灘我哋搭咗成150蚊的士入去咯，來回300蚊咯。報咗出嚟咧，即係我又唔知點解有萬幾個人睇啊嗰陣時。即係諗緊，其實我哋咁中意成日去玩啦，點解唔將我哋嘅生活啊、日常啊，即係用一個 reels 嘅形式咧分享啦？大家可能唔知道我哋以前係點樣啦，我哋就係一個成日都會黐埋一齊啦。而家都係嘅，其實係啊，我哋會成日去唔同嘅地方，即係我哋係唔中意留喺屋企咯。係啊，即係我哋就係中意去周圍去啦，周圍體驗多啲唔同嘅嘢啦。即係好似我哋咁癲咧，其實冇人會徒步行上飛鵝山啦。我記得我哋第一段片咧，全部任何工具都淨係一部手機，知都唔可以話係腳架嘅腳架。片咧冇記錯嘅話咧，就係喺我屋企啦。即係想拍一個 POV 同居嘅一個，同你另一半同居一個，即係好 sweet 嘅一個 reels 咯。就估唔到2日就好似已經3萬 view 咯。我哋嗰陣時咧，其實我哋想拍嘅嘢咧，就係一啲 POV 啊，大家情侶之間會有共鳴嘅嘢咯。其實大家可能會見到你 IG Reels 咧，其實都有好多唔同嘅轉變咯。即係可能由一開始我哋唔會講嘢啦，淨係得我哋個樣啦，係啊。一啲音樂啦。喂，第一條講嘢嘅片好似係一個 sponsor 嘅，都係我哋第一個處女作講嘢啦。係啊，我哋一路以嚟都好想我哋會講嘢，我會介紹嘅嘢啦。純粹係嗰陣時我哋都未話太夠膽對住個鏡頭講嘢啦。得起心肝，只係咁拍 POV 啦，開始慢慢接到少少 job 啦，之後咧睇啲餐廳介紹啊，一啲 product 啊，一啲好物分享啦，之後慢慢做就變到而家咁啦，終於有1萬 followers 啦。而家做緊嘅嘢咧，的確同我哋當初搞呢個 IG 係有少少唔同嘅。一開始其實淨係好 focus 呢條片會唔會多人睇啊，會唔會多人中意啊？
會唔會夠共鳴啊？所以而家我哋想做嘅嘢咧，唔單止係咁樣啦，即係真係可以分享到一啲有用嘅資資訊訊俾啊，大家。即係例如大家如果冇嘢做夜晚咧，都好似我哋咁樣咧，行上嚟呢個飛鵝山度做1個鐘嘅步行運動咯。同埋都真係想提供到娛樂俾大家咯。其實我哋有時咧都真係會幾灰心一個位，就係一啲我哋覺得認真嘅製作咧，就反而個流量唔會係好咁樣咯。係但係其實我哋自問我哋自己咧，都係真係未做到最好，同埋我哋都仲有好多空間要改善啦。都係 keep 住行緊上去。即係其實呢條山路係好容易行，好 friendly 嘅，即係我都唔會行山嘅人咧，我哋都可以咁樣行上去咯。係啊，不過大家要但係唯一小心就係係啊睇車咯。哇沿途都有靚景咯。呢個對面係咩嚟嘅？其實，呢條片大家如果見到，真係證明我哋係安全嘅。所以大家一定要好支持我哋呢個 YouTube 啊！其實我哋都未講，我哋 YouTube 係想拍啲咩咧？想做一啲咧好熱血啦，即係可能一個年輕情侶會做嘅一啲好熱血啊、好即興嘅嘢咯。係啊，因為我哋想做呢樣嘢，我哋就即刻去啦。即興嘅嘢咯。講真，呢啲嘢到你老咗嘅時候，你係唔會咯。其實我哋 YouTube 都係趁後生就試啦。條友隻狗，屌！哇！呢個好真實，呢個真係好真實。大家發現咗啦，佢係一個驚狗嘅人嚟噶，大個人係一個驚狗咯。所以大家知道邊個細膽啲啦。平時都係我保護你，我保護你。就你養。好啦，咁咧，我哋其實都已經冇乜力啦。係啊，同埋我哋都行咗其實一半咯。係啊，我哋仲爭20幾分鐘就會到山。大家睇下我哋身後嘅風景，我哋爭少少就到最高噶啦。我哋而家係中高。快啲行去高高位。好啦，咁我哋終於都到咗啦。係啊，而家嘅時間係11:44啊。咁我哋嚟緊咧，即係都會拍唔同系列嘅 YouTube 嘅片啦，即係希望大家都會中意睇同埋支持我哋啊！係，記住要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，follow 我哋嘅 IG 鐘仔，撳定個鐘仔。係啊，咁我哋而家咧就鬥快跑落山食糖水，拜拜！啊冇啊！哇！救命啊！好驚㗎！